呢一間係位於北海道二世谷希拉夫，係非常之中心，喺條大街旁邊嘅酒店。應該咁講，佢係一間 service department。其實咧嚟到二世谷咧滑雪，好多人都唔需要酒店嘅員工服務㗎。咁呢啲 service department 咧就非常之適合啦。今次我哋為大家開箱呢間非常之方便嘅 service department，Shiki Chatrium。呢度 check in 可以用廣東話。可以嘅，就係香港。你冬天會唔會喺度啊？冬天喺度就喺度。你翻工就有個廣東話。係啦，填翻少少資料 OK， 先。好名我可以幫你填翻，地址就咁填Okinawa得啦。好。然後主要填翻電話 number、email 同埋車牌。OK。哦。咁喺二世谷度喎，酒店梗係有 ski locker 㗎啦。呢度甚至咧有 ski rental， 所以都幾方便㗎。間房 number 一間房嚟㗎，408。fully equipped 嘅 kitchen 嚟嘅喎 ，suppose 嚟嘅。係開過。等先啊！都 not bad，等先。Not bad。除鞋。Shiki Niseko 咧係一間 service department 嚟嘅。咁我哋今次呢個 room tour 就係講呢個 apartment 有啲乜嘢設施。嗱，基本上咧喺 Niseko 嘅人通常都係嚟滑雪㗎啦，所以咧廚房好重要。首先我哋睇到個廚房先。杯應有盡有，然後我哋真係好少見咧。佢會俾埋你飲日本酒嘅酒杯，同埋倒酒嗰個樽嘅，呢個比較少見。咁啊，正常嘅廚房用具啦。好啦，呢邊咧就俾啲可能真係半長期，可能住1個禮拜嗰啲好啱。飯煲都有，自己煮飯可以。咁大家可以買啲日本米嚟自己煮啦。咁佢有 Nespresso 啦 ，Nespresso 基本上咧係差唔多好似 Niseko 嘅酒店嘅配備。呢間 service department 都有啦，我哋覺得幾 surprised。然之後咧，呢個TWGT 咧，我哋喺另外一間嘅高級酒店都見過，所以咧佢俾大家用嘅咖啡茶都係好嘢嚟嘅，微波爐啦、toaster 啦，咁後邊冇乜嘢嘅。然後呢個唔係平時酒店嘅配備，呢個係咧好似真係你住喺日本嘅配備嚟嘅。呢度咧有個可以 grill 魚嘅，日本人會用嘅燒魚嘅一個 grill。呢啲咧大家就可以買啲一夜乾翻嚟試下，真係好正。咁啊焗爐啊呢啲有啦，刀叉好多。wrap。洗碗碟機都有喎，細個好過冇啦，咁起碼唔使自己用手洗嘅。好多洗碗嘢，好 OK， 呢啲都係算方便嘅，咁一懟落去。好多廚房咧都淨係俾 detergent 嚟，但係咧佢都好細心，俾埋洗手梘液，呢個係幾好嘅。好啊，睇下個雪櫃啦，雪櫃裡面嘅飲嘢咧都係酒店俾嘅任飲嘅，咁呢一個係喺二世谷咧，我覺得比較少見，沖繩就見得多啦。跟住咧就有張好大嘅飯台，咁我哋咧今晚都諗住喺度食飯嘅，所以咧幾好咁大張台。然後有我同 Mia 好中意嘅 L-shape sofa， 咁啊可以喺呢度咧休息 hea， 非常之好。呢度整體咧成個 apartment 咧其實係好大個嘅。跟住係其中一間房嗱，呢間房咧除咗有2張床嗱，坦白講咧床咧比較窄，係真係2張 single bed 嚟嘅。如果佢闊啲就好啦。然後咧，其實每一間房都有電視機，即係除咗客廳之外咧，係每一間房裏邊都有電視機。咁呢個配備幾好。咁呢個 closet 嚟嘅啫。跟住咧，佢係 en suite 嚟㗎，佢係有個 shower room 喺度。然後另外一間房咧都係2張床，又係好窄嘅。嗰度有個細細嘅 closet 啦，咁啊暖板啊，咁都係有個呢個電視機落到咁高嘅。咁呢一間房咧雖然唔係 en suite， 但係一出嚟行過對面咧就有個 shower 廁所洗手盆，所以咧其實係
2 set 房可以，譬如2對 couple 嚟住啦，咁你就會變咗都有自己嘅 privacy， 我覺得係 OK 嘅，真係。呢啲 set up 咧係好適合2對 couple 夫婦啊、男女朋友啊咁樣一齊嚟住，咁中間起碼有個位咧可以大家喺度飲嘢食嘢傾偈啊嘛。喺 Niseko 咧其實好啱嘅，我覺得。然後其實喺宣卡正門望出去，你就見到我哋間 Shabu Shabu Mori 啲線落去都得，超級近。所以記得睇完呢條片，你 book Shiki 嘅話咧，記得去我哋 Shabu Shabu Mori 嗰度食松板牛嘅火鍋啊，或者係壽喜燒啦。因為呢條片都係 Shabu Shabu Mori 去 sponsor 噶，所以記得幫襯我哋。咁然後嚟到沖繩嘅話，梗係參加我哋清潛嘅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活動啦。咁你見咁大張台嘞喎，如果咁啱 Shabu Shabu Mori 冇台俾你唔緊要，大家可以叫 take away， 然後慢慢喺個房度嘆。呢一間 Hotel Shiki Chatrium 啦，喺泰國旅行開嘅人咧就會好認識呢一種模式。Chatrium 咧喺泰國咧自己有好多酒店啦，同埋 service department， 所以佢哋幾有經驗嘅。咁我哋住嗰一晚咧，亦都覺得就係佢哋嘅經驗咧，令到我哋個 stay 咧都幾好嘅。嗱，首先咧呢個名我哋咧一路都以為佢叫 Shiki， 因為咧佢哋個 building 外邊寫 Shiki， 所以你嚟到 check in 嗰陣時咧，你見到外邊寫 Shiki 就啱噶啦。但係當你上網抄嗰陣時咧，你打 Shiki Niseko 咧，佢出嘅係 Chatrium， 唔緊要，大家認住其實係同一間酒店就得噶啦。咁不如我叫 Shiki 啦，因為泰文都比較難讀嘅。呢間 service department 咧提供嘅係基本嘅設施，你所需要嘅嘢咧，佢就俾到你嗱。但係咧，佢就唔會有酒店嘅服務，冇大浴場，又冇溫泉嘅。但係你冇嚟，佢爆得好快。點解咧？佢個地理環境好，佢係一個非常方便嘅地點，但係 at the same time 佢嘅價錢係比較平嘅。有好多人咧嚟到二世古咧，都係為咗啲粉雪，就唔係好理嘅。總之有得瞓就得㗎啦。我哋覺得咧，呢種 service department 咧就已經可能好夠㗎啦。嗱，所有嘢咧其實咧都係以實用為主啦。咁譬如裝修啊、家私啊，就一定冇後面 set 住嗰啲咁靚㗎啦。但係我覺得1分錢1分貨 ，what you pay is what you get 啊嘛。如果你淨係想有地方瞓，方便嘅所有嘢就手嘅，我哋覺得咧呢間 service department 咧其實真係幾好㗎。嗱，我哋今次住嘅房型咧係有2間房，其中一間係套房，另外一間咧亦都係自己獨立嘅shower 可以用嘅。佢咧基本配備係5人用，即係譬如嗰啲碗碟啊都係5個人用嘅。咁你5個人用呢一個空間咧，其實係非常之夠啊！佢啲房好大，仲有咧佢有咁樣嘅共用空間咧，大家可以夜晚喺度傾偈、睇電視啊、玩 board game 啊，然之後瞓覺起身又去 ski 啊。我哋覺得咧呢一個形式好好，而且咧大家可以買外賣翻嚟喺呢個廳，而且佢個飯台好大，所以咧你買嘢翻嚟食咧係非常之好玩嘅。佢又唔係最平嗰間，但係咧佢已經係一個好 reasonable 嘅價錢。佢唔係最平，點解？因為佢真係好方便，行去咯，同仔嗰度行一個街口咧就係 Seiko Mart 酒店，亦都會有shuttle bus 咧可以送大家去雪場嘅，所以咧係非常之方便。其實咧我哋之前有住過 Aya， 我哋喺 Aya 即係0嗰間嘢啦，行去 Seiko Mart 都係咁行啦，嗰度起碼3個街口，我哋都係咁樣行嘅冬天。咁所以咧，其實呢啲距離係非常之近㗎啦。而大家如果揸車嚟咧，佢哋有個地底停車場，喺雪地停車，大家都會知道室內停車場有幾咁重要。嗱，不過佢咧雖然咧係一個 service department， 但係咧佢 apartment 裏邊咧就冇自己洗衣機咧，呢個就確實可惜咗少少嘅。不過佢每一層咧都有3個洗衣機共用，咁應該夠用啩。而呢一棟 building 咧有一個24小時都可以用嘅 gym， 咁大家都可以去操下。我哋發覺咧好多 skier 咧嫌搬嘢咧搬得唔夠咧，都好中意去 gym 嘅。床咧，我哋入到嚟嗰陣時覺得哇咁窄嘅，佢真係4張 single bed， 唔係4張 double bed 喎。咁覺得咦好窄喎，但係咧瞓咗一晚咧，覺得原來張床好好瞓，然後佢個枕頭亦都係夠挺。點講咧，真係夠高，所以成個配合咧，令到我哋其實3個咧，成晚都瞓得非常之好。基本上嗰張牀窄唔窄已經冇關係，因為你好好瞓咧，你唔會成日輾轉反側咧，根本你唔會喐。所以咧，原來係幾好瞓。
所以係好 OK 嘅張床。其實咧最緊要咧係好瞓，真係。點解咧？你唔好瞓嘅話咧，你第日冇精神再去 ski 啊嘛。嗱，其實最後真係睇餸食飯嘅啫。呢一度嘅價錢同埋 set 嘅價錢，或者周邊其他酒店啊，或者其他嘅service department 嘅價錢，大家比較一下，又比較下個 location， 咁你就知會點樣揀。如果大家嚟滑雪咧，又唔想擺咁多預算喺酒店嗰方面咧，不妨可以考慮 Shiki 嘅。不過咧，建議大家咧趁早預約，佢比較快爆滿㗎。而咧呢度嘅飯廳實在太正啦，所以咧我哋非常之建議咧大家去預約我哋 Shabu Shabu Mori 嘅外賣，翻到嚟慢慢食，非常之爽。我同你講。